今日真係遲咗啦，我琴日都同佢講咗噶啦，但係佢唔會知道嘅。我今日呢個咧叫做好似係雞肉蝦蝦，我真係第一次買俾佢食啦，希望佢中意啦。好細罐噶咋呢個，佢應該可以捱到哥哥嚟嘅。唔使驚啊！嗰隻狗喺下邊散步就唔會上嚟噶，食啦，唔使理佢，係啦，唔使驚。佢走咗啦，係啦。小白好驚狗噶，梗係啦，因為啲大狗會蝦佢哋噶嘛，唔使驚啊，小白，知唔知啊？好，慢慢食啦，我幫你夾住，你唔使驚噶吓，唔使驚，唔使望，得噶，你慢慢食啦。好，我落去同佢斟水先。